佢自細咧就係一個孤兒，咁去世嘅時候咧，離佢25歲嘅生日咧，都只係剩翻7日啫。大多數啊，佢哋都會叫佢哋上契嘅。至於做唔做就係你嘅問題，你得個知字，然之後我哋俗稱嘅知命認命，但佢唔改命咯。咁呢種替身法事嘅話咧，大多數係喺6歲之前啦做係最好嘅，但係佢維繫嘅時間段啊，大概係8到10年嘅啫。用通靈智慧解人生難題。好啦，各位觀眾晚好啦。今日我哋嘅節目咧就有啲嚴肅啦，因為係同呢啲生離死別有關嘅，叫做短命至零距離。咁今期咧都係搜集咗啲比較嚴肅嘅問題啦，都係關於我哋短命或者俗稱童子命嘅困惑嘅。咁我哋都係等師傅幫我哋睇下有冇得化解。OK，好，冇問題嘅。好。咁第一位啦，就係我哋嘅阿呆，26歲，係化妝師嚟嘅。佢話：師傅、主持人，你哋好啊！咁呢位離世嘅女仔咧，係我一個朋友嚟嘅。咁佢自細咧就係一個孤兒。咁咧佢出生冇幾耐啦，就俾人領養咗啦。咁佢養父母咧就年紀比較大嘅。咁都冇咩錢俾佢讀書，所以好早咧就會出到嚟社會度去吃苦。咁啊，好不容易咧熬到咗最尾嘅年紀啦，結果咧就因為重病去世啦。咁去世嘅時候咧，離佢25歲嘅生日咧，都只係剩翻7日啫。咁聽人哋講啦，其實童子命又話係最大嘅福報。咁點解就要經歷咁短暫又痛苦一生咧？難道我哋安安穩穩嘅過一世係咁難嘅咩？因為童子命咧係一個喺中國民間啦流傳比較廣嘅一個命理嘅一個概念嚟嘅啫。呢個童子其實唔單止係指細路仔嘅，咁有可能佢已經長大咗成人，其實都依然係攜帶住呢種咁嘅命格。而呢啲人嘅命格咧，其實我哋俗稱叫一個命運嘅印記啦，從而註定一生咧會經歷一啲即係比較特殊嘅命運嘅安排同埋遭遇嘅。的確係有少少英年早逝啊，叫做係啦。咁點解咁大福報人，偏偏佢又要咁坎坷、咁痛苦過去經歷咧？其實係咯，人生咧本身就係咁樣噶啦，好多嘅時候唔係我哋話想點就可以點，因為每個人嘅命運喺我哋落嚟嗰刻啊，其實已經安排好咗。可能你所講嘅英年早逝啦嚇，咁好可惜，咁啊只不過係可能我哋世俗人嘅一種偏見。至於佢好與壞啊，呢個唔係我哋可以去評論。咁如果我明知自己係會有命運會比較多波折啦，係有童子命嘅，但係咧我係一個世俗人嚟噶嘛，我畢竟而家仲喺呢個社會度嘅，我真係想生存得耐啲，有冇辦法可以幫到咧？可以嘅，咁啊，因為童子命任何嘢上天，佢關咗呢一棟門，但係佢自然會開翻個窗俾你，所以呢樣嘢係唔需要擔心嘅。但至於你去唔去做咧，呢個就要睇個人做法啦。咁啊，有啲人咧可能細個就父母就已經去，即係出世嗰刻，佢嘅父母就會帶佢去一啲八字師度啊、批命師度啊，或者係一啲道長度啊，咁樣去 check 佢嘅命運。當佢命運當中係發現咗佢有啲係童子命啦，咁樣其實當場嗰刻啲法師啊或者八字師啊，佢哋都會建議佢做翻關於呢類型嘅法事。至於做唔做就係你嘅問題，你得個知字，然之後我哋俗稱嘅知命認命，但佢唔改命咯。咁我知道係童子命啦，我知道咩時候會發生呢啲事啦，咁我認咗佢咯，咁我咪等咯咁樣。咁你係冇辦法解決嘅。咁可唔可以具體講翻下我哋應該去做啲咩事情咧？嗱，當佢係接觸咗呢個法師啦，或者係一啲當地嘅一啲民間嘅術數師啦，大多數啊，佢哋都會叫佢哋上契嘅。即係我哋成日都聽到嘅契觀音啦、契關老爺啦，甚至有啲奇離古怪啲嘅契棵樹。契棵樹都得。係啊，因為又有啲係契爺啊、契媽啊等等。點解佢契棵樹咧？其實就係將呢種厄難去轉咗落去棵樹嗰度，咁啊令到棵樹去幫佢承擔。咁當然你契到神靈嘅情況之下係最好嘅，咁啊神靈係願意接收，亦即係話你個小朋友啊係對神靈神性呢樣嘢咧係有一定開悟嘅。咁啊所以我哋大多數都會建議啲細路仔咧喺9歲之前就要去做㗎啦。咁樣神靈當你契
契到神靈，神靈又願意接收你嘅情況之下咧，咁神靈大概係庇佑你18到30年，即係嗰個時長係比較長嘅。如果你係即係啱啱我哋所俗稱啦，你契棵樹，因為樹佢始終係靈力係冇達到神靈咁高級噶嘛，咁你只不過讓棵樹去庇佑你，咁大概咧就喺20歲前佢就會結束噶啦。咁啊，好似啱啱我仲提到一個叫契爺契媽嘅，咁啊都好多人去契嘅。咁樣其實就要睇佢嘅契爺啊契媽嘅福德。福德啊唔太好嘅情況之下，咁啊大約咧就14歲前佢就已經結束㗎啦。如果係福德好嘅話咧，咁就要睇下嗰個細路仔啊，佢認唔認知到呢樣嘢？即係例如佢同嘅契爺同契媽嘅關係去到邊度？有啲人契咗就算㗎。佢唔知道佢契咗，可能長大咗，佢老豆阿媽啊先會講俾佢知你契咗個契爺，但係從來冇聯繫過嘅。咁啊冇關聯嘅情況之下咧，大概啊庇佑到18歲前嘅啫。如果有關聯嘅情況之下咧，咁啊大概30歲之後就要睇你自己嘅做法到底係點樣啦。咁師傅除咗我哋話契啲神靈啊，契啲契爺契媽之外，有冇咩法事都可以去幫手？因為我聽過有個法事叫送童子啊，可唔可以詳細講啊？有嘅。咁送童子其實咧就係佢使用嘅，只不過係用一啲人仔，我哋一啲紙人仔，跟住就將呢樣嘢唔好，跟住送走咗佢，同時再加上金元寶啊、經文啊、一啲符咒啊，咁我去進行送嘅。咁啊另一種咧就係一種我哋俗稱叫替身法事，直接用個替身去幫佢解咗佢。咁呢種替身法事嘅話咧，大多數係喺6歲之前啦做係最好嘅，但係佢維係嘅時間段啊，大概係8到10年嘅啫。14歲之後啊，一般嚟講14歲之後啦，咁樣就如果唔化解嘅話咧，佢依然會行翻佢自己嘅童子命。所以有啲時候咧，我哋見到人啊，都一時好一時唔好，就要睇下你點樣去化解。的確童子命呢樣嘢佢嘅關煞係比較緊要啲，所以啱啱提到關煞啦，咁其實呢樣嘢就可以用啲符咒去破呢個關煞嘅。但係呢個符咒去破呢個關煞嘅情況咧，就要睇佢嘅身體同埋佢嘅元神嘅狀況，因為當呢個關煞出現咗嘅情況，可能佢元神已經係受緊厄難、受緊苦，又或者佢可能出世嘅時候嘅元神就比較虛弱，佢係唔適合去做呢樣嘢。唔係嘅話，佢可能做完會更加弱。啱啱我所講嗰種做法啊，其實講真嗰句啦，法師嘅風險度好高嘅。因為有啲逆天改命嘅感覺啦。係啊，因為童子啊，其實包含咗當然啦，你係識八字㗎啦嚇，咁樣佢入邊有真童，有假童㗎嘛，係嘛？如果你解錯咗或者送錯咗，咁就好麻煩㗎啦。隨時咧，可能你連修行嘅機緣或者係入邊嘅功力都冇咗嘅，係啊，風險。所以送童子唔可以隨便送㗎，你只不過可能即係我哋有啲書籍，有啲嘢睇到佢係童子，我就走去送，即係你冇成功啦。成功你其實呢樣嘢，你嘅因果就會好大。咁如果當中仲有另一種，就係一啲劫難童子啦。呢個就唔係麻煩咁簡單啦。咁樣劫難童子係唔可以送嘅。點解咁講？即係你諗下，例如啊，即係舉個例。玉皇大帝打落嚟嘅，佢就係要受苦嘅，佢就要受厄難嘅。你送走咗佢喎，大佬，違抗佢個命令，咁你點啊？雙方都會唔好噶。佢明明道得好地地嘅，我慈悲之心，佢行過嚟同我傾偈，原來我發覺個童子命我聽咁辛苦，我慈悲啲啦，我送走佢嘅，咁你碌柒啊！我話俾你聽，咁因為呢個係冇得送㗎。玉皇就係要佢磨練你自己呢一世，你就係痛苦過人㗎啦。當你一送走咗之後，雙方仲慘，佢對方係冇辦法翻身，一直都翻唔到身㗎啦。呢個劫難亦仲會嚴重到即係下一世。而法師嘅話，哇！所以其實當中咧，我哋由於經歷咗好多年啊，睇到好多啲事，包括我自己遊歷啦，我好多一啲道友啦，又或者可能我自己啲同門啦，其實佢化解咗之後啊，就會出現呢啲嘅問題。後尾咧，我哋就知道可以通過一個天眼書，就查出佢屬於邊種類型嘅童子，進行咧就同佢深入嘅一啲溝通啊，或者一啲符咒嘅處理，要用一啲比較特殊嘅符咒去進行佢破佢嗰種咁嘅童子煞嘅。但係該經歷嘅依然係經歷，只係換咗一種模式啊，即係我哋所講嘅大事化小啦，小事化無啦。好啦，師傅已經幫我哋做咗好多解釋啦，同埋唔同嘅化解方法，咁相信啦可以幫到屏幕前嘅各位觀眾啦。咁我哋跟住又睇下
下下一位呢個信眾問題啦。哦，OK，好。好，下一位投稿人叫黎生啊，52歲啦啊，睇嚟佢唔係嗰個童子啦，應該就啊。 52歲都可以係童子㗎嘛，都可以啊都可以係童子啊！哦佢向後褪啫嘛，睇你邊個年份出現嘅啫嘛。 OK，咁我睇下係咪啦啊。 OK 啊，師傅主持人你哋好。咁咧今年係我細路仔過身嘅第10個年頭啦。咁咧呢一生就食苦食得太多啦，以為有咗個細路仔咧就苦盡甘來啦，諗唔到個細路仔一出世冇幾耐就走咗啦，佢連個細路仔個名都冇起好嘅。哇！咁佢細路仔過世10個年，即係40幾歲先有細路仔，然後一出生就又冇咗。咁我又諗啦，究竟係因為我自己命中注定係童子命，所以導致我呢個仔離世變成咗個磨難啊？定係我嘅細路仔咧係盜劫，然後去夭折咗？佢而家就好想幫個細路仔做啲事情，但係個細路仔連名都未有喎，咁應該點算咧？首先咧，我要同個細路講啦嚇，一生平安呢樣嘢。細路嘅夭折咧，的確呢樣嘢話係父母最痛苦嘅經歷之一嚟嘅。咁啊，你可以請啲道長啊，或者法師啊，其他宗教人士啊，為即係已經過身嘅細路仔進行超度儀式啦，幫助細路仔嘅靈魂，祈求佢能順利咁轉生或者係安息嘅。但係佢細路仔都未有名嘅，咁我應該點樣？佢同你係有血緣關係㗎。哦。咁啊，你可以講話，即係例如你嘅名下邊就寫住咁樣，你支持咁咪得咯。哦，支持之類嘅。係啊，甚至可以俾父母去帶嚟一啲福氣啦、運氣啦，因為佢有先天之氣喺度幫佢包裹住，甚至可以即係我哋所講嘅一種供養咯。所以好多人咧而家都會選擇喺寺廟安裝，即係供奉一啲自己嘅先人喺入邊。啲先人其實我哋都查過㗎，啲先人的確佢自己可以去到寺廟嗰度聽經，跟住去增強佢嘅能量。然後佢同時佢自己都會加大自己能量之後，佢夠食夠住啦，佢就會幫翻後代嘅。其實都係一件好好嘅，佢都會繼續收係。但你要睇下嗰個寺廟有冇呢方面嘅即係供奉嘅位置咯。有嘅情況之下，其實係可以過去嗰邊嘅。咁啊，喪失小朋友真係一個極其痛苦嘅經歷啦。每個父母面對呢種失落時候咧，可能都會有唔同嘅應對方式。咁其實重要嘅真係要揾到適合自己嘅方式去緩解呢個悲哀咯。然後最緊要重新喺生活度揾翻個希望啊！係冇錯。咁啊，好似師傅咁話啦，係無論係通過我哋宗教嘅儀式啦，或者係其他家庭成員嘅支持啦，定係甚至係我哋西方專業嘅心理醫生去幫助我哋啦。最重要咧，都係要父母揾翻呢種支持同陪伴啦，等佢哋可以喺呢個痛苦入邊慢慢走出嚟。咁如果需要更多嘅建議咧，或者係呢啲儀式咧，都可以揾翻我哋法明師傅，會俾到大家更加專業嘅呢種處理方式。咁啊，呢期話題有啲沉重啦，我哋就都唔希望大家再經歷呢啲事啦，係咯。咁我哋就下期再見啦。拜拜。拜拜。